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，叫做《臣服實驗》。嗱，聽個名就好似好古老咁樣，但係其實可以好現代生活化嘅。嗱，你有冇試過明明計劃好晒啲嘢，突然間全部亂晒呢？嗱，你第一個反應係咪點解會咁噶？嗱，我都試過喎，直到我睇完呢本書呢，先至發現原來自己同生活條件對抗呢，就係痛苦嘅根源。作者麥克辛格本身就讀緊經濟學博士，但係佢發現自己個腦成日都有把聲同佢講呢樣唔啱，嗰樣唔中意，點解要咁樣？嗱，你有冇試過好似精神病咁樣個腦自己同自己嗌交呢？嗱，辛格就諗，點解我要俾呢啲聲音控制呢？於是佢就決定做個實驗，叫做臣服實驗。嗱，唔係叫你躺平而係試下學習放低執着。好多人聽到臣服就會驚啦，咁即係乜嘢都唔做？嗱，錯啊！臣服就有兩個步驟。第一，唔好因為個人嘅喜好就抗拒現實。嗱，除非就違反道德，否則就唔好急住話我唔要。第二，要睇清楚呢個情況係想你學啲乜嘢，然後全力以赴去做。嗱，要用心做，唔好 hea 做。嗱，簡單啲講，接受發生緊嘅事情同埋條件之後就盡力而為。辛格本來就想匿喺森林裏面冥想過隱居嘅生活嘅。但係當佢開始學習臣服，順住因緣嘅流動，咁啲機會就自動送上門啦。嗱，佢建立咗靈修社區，開發醫療軟件，甚至創辦咗一間市值幾億美金嘅上市公司。嗱，重點唔係嗰個結果有幾勁而係佢呢個心態。嗱，佢冇逼自己一定要點樣做，反而就係順住當下，遇到困難就面對，見到機會就盡力而為。咁我哋普通人又可以點樣做呢？嗱，有個簡單嘅練習。第一步，停一停。當你遇到唔順意嘅時候就唔好即刻發爛渣，深呼吸。第二步，觀察情緒，問下自己，我而家係咪好嬲、好失望，定係好焦慮呢？嗱，純粹觀察就 OK 咯，就好似你睇緊戲咁樣嘅啫。第三步，轉換角度，嗱，問下自己喺呢個情況裏面，我學到啲乜嘢呢？我可以點樣順住去做呢？嗱，第四步，行動，揀一個你而家就可以做到嘅實際行動。就算係冇乜大影響，好細微嘅都可以。嗱，呢個練習幾分鐘就完成噶啦，但係可以幫你由抗拒變成接受，加上行動。我自己嘅個人經驗就係有次啱啱準備好做一啲嘢，咁個拍檔就突然間打電話話俾我知嚟唔到，咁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喂，點算啊？我準備好晒㗎喎啲嘢，但係當我停一停，深呼吸之後再諗呢個變化想我學到啲咩呢？跟住我就索性一個人去做咯。結果我就發現效果一啲都唔差，客戶嘅反應反而就比平時仲好，令我就揾到一啲新嘅 idea。嗱，如果當時我發爛渣同拍檔嘈交嘅話咁我就冇呢個收穫啦。講返培養習慣呢樣嘢嗱，例如你想每日睇30分鐘書，但係生活總係有好多突發嘅嘢發生㗎，有時真係做唔到㗎。咁喺咁嘅情況裏面，你咪試下臣服嘅思維咯。嗱，今日真係唔得閒，咁冇問題㗎，聽日繼續咪 OK 咯。嗱，唔好鬧自己，唔好逼自己，而係你接受咗個現況。之後繼續去做，唔好放棄，咁樣反而就更容易堅持落去嘅。
臣服實驗呢本書呢，就係教我哋臣服唔代表放棄，係放低執着。嗱，當你唔再同生命做對抗，反而呢會打開咗好多意想唔到嘅可能性。嗱，下次遇到唔順意，試下停一停，深呼吸，問下自己，喂，呢個情況想我學到啲乜嘢先？嗱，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